大家好，我哋係 Y Unicorn， 我係你做我自我介紹先。我係椰豬，我係呢度嘅班長。我係雪雪豬，我係呢度嘅管理員。我哋今日就係玩呢個鬼口水，大家好多家長應該好嫌棄鬼口水。未過3歲請勿模仿。嗱，呢個鬼口水其實係用嗰啲唔知乜嘢嚟做嘅化學物質啦。係啊。想比較你少玩啦。咁而家咧，有呢個好好玩嘅喎，佢係可以拉。咁咧，而家佢講下我哋嘅群組佢嘅重點啦，拜拜。我係呢度嘅班長，我今年係8歲，而家就7歲半。我哋而家交俾就係雪雪豬啦。大家好，我係雪雪豬，我係呢度 Y Unicorn 嘅管理員。咁咧，我今年7歲半，下年都係8歲啦。我哋兩個親姊妹嚟嘅，妹妹。我哋而家就係問題時間啦。我哋嘅部機係咩歌？俾10秒你哋猜下好冇？10、9、8 BNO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。答啱就啲問題，答啱可以訂閱咧，就可以見到仲多個秘密㗎。係啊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答案係 ABY， 係。你估下個作者係邊個嘅？答案就係我。佢哋嗰啲人就叫 Baby Monster。係啊，作者係我妹妹啊。你咪睇得幾好？你睇下佢拉絲嘅。我哋而家就係俾你睇下一啲電影啦。呢個就係我俾你睇下嗰啲。嗱，我哋收埋咗玩具，我哋會問你幾個問題嘅。收埋玩具，我哋問蓋咧。我個蓋咧？我個蓋咧？唔知。嗰陣我就揾咯。咁好啦，大家，我哋而家會俾你哋睇啲嘢。呢個。我有時候玩啦，揾到架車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哋攞錯咗啊，唔係呢個。我時候玩但係。不如我哋而家就問題時間啦，好冇啊？好。我哋而家就係咩字啊？大家，我哋而家問你一個字啊。係啊。呢個咩字啊？大家咩字啊？俾10秒嚟諗下。10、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錄下呢個啦。呢個就係福字。係啊，呢個福字。大家，你覺得咩詞可以配到福字咧？我知喎。咁你講啦。福字係愛嚟慶祝福咧，等於今日年獸又嚟。福咧其實係咁樣嘅，從前咧福。我哋而家就講一個故事就係佢講啦，佢哋關於福字嘅。從前咧有個年獸叫福，佢咧從新年都會出嚟嘅，大家就好驚啦，要快啲揾啲紅色嘅嘢遮住啊！個叫福嘅怪獸咧好驚紅色。佢哋為咗唔俾福食，所以咧佢哋出邊都貼滿紅色啊！一到新年初18咧，佢就過嚟哇！我要食咗啲人啦！咁咧，我哋呢個故事下次再講啦。我哋而家俾大家睇下呢個。大家，我哋而家我攞錯咗，我哋而家就係介紹小麥寶嚟，你邊個識小麥寶嚟嘅？就喺我哋個頻道，我哋話俾我哋聽啦。我哋而家去睇睇啲趴寶嘅。呢個姐姐好犀利嘅運氣，有黑，佢運氣咧有金配啊！
黑背啊！呢度有隻黑背。一陣間佢送個俾我啊！咁你送咩俾我？同埋一隻又有隻黑背，咩都有嘅。大家都係咪好期待咧？我哋下次我哋就俾你哋噶啦。OK，我哋冇晒啦。咁咧，我哋而家會做咩啊，姐姐？我哋而家就跳舞環節啦，記住快啲訂閱啊！拜拜，我哋一陣間跳舞再見，拜拜。